好靚啊！可以啦，係咁啦，可以影相喎。係啊。有個不負責任嘅人唔喺高空影張相喎。喂，你揾個手嚟拗啊，整到好大件。冇錯，陣間就會去分享㗎啦，翻過嚟。呢個係邊個卡片啊？死仔咯，咪影相咯，話影後啊，你影背脊 OK。係啊，影背脊。佢翻去分享我話。哇！咁呢個片段睇咩王振分享啦？梗係啦。我攞啲水先驚出邊凍。OK。食晒呢度。你自己護住隻眼啊！升威奶咯。好啊，用緊。係啊。就咁嘅情況。應該做到都爆㗎啦，爆炭㗎。咩啊？頭先嗰個鹹。鹹？係啊，佢真係鹹咩？係啊，我見到佢冇曬咪。佢同螺絲啊？我唔知喎都，真唔知啊。濕晒未？濕晒嘛，好可以就洗頭水啦。你嗰隻咯，唔係你嗰隻咪好。都好攰啊！呢件事。係㗎。你唔習慣咁樣洗頭啊？唔習慣。我話俾你知，我細個就咁洗啦。啲水唔知係咪多人用開始咁？開始咩啊？開始咁，你要偏左少少啦。偏左？係咪啊？偏咗個人。哇！你真係洗唔出泡㗎你。咩啊？洗唔出泡㗎，即係咁糟啊！真係好核突啊！呢次咁同我講啊！我俾啲你而家慢慢啱，慢慢啱。我教你點樣可以洗出泡。好鹹啊！加啲水。開俾我沖一沖呢度。好凍啲水。係啊，所以咪話唔沖得嚟洗手咯，跟住自己煲。可唔可以咧擺啲喺度啊？係啦，咁樣會唔會熱啊？你睇下。OK 好。係啦，你要攞個手嚟，兩隻手。死啦！仲單標啊！兩隻手接住啲水，跟住撥落前面啲頭髮，係啦。咁樣嚟洗，係啦。咁我再俾啲洗頭水你後邊咧，因為你嗰度都洗唔出泡。都擠咗成劈落去啦，大劈。跟住再倒啲水啦，咁可以起少少泡。係啦，開始有泡啦。因為姊妹嘅頭髮好污糟。對唔住，你踎啦。我幫你呢條毛巾啦，我頂唔順。我幫你呢條毛巾啦，唔該。唔係你咩眼啦？你等我嚟啦。唔係啊，我真係跌落地。跌落地。幫我洗頭啊！冇錯，但係啲水好有限，而家又要接過你，要等啦你。明白。你而家揾個舒服啲嘅方法先唞陣先。我一洗手。好。得唔得？呢個得唔得？OK 好。哇，幾污糟咯！係啊，黑色嘅啲水。唔係呢個已經洗咗3個人，你係第4個㗎啦，其實。好啲，係咯，冇咁驚。我哋大家加埋。我可以其實用凍水整住呢啲先喎。點解你諗住挖翻啲污糟水出嚟洗係咪？唔係，呢啲整嗰啲，我係咪好變態到咁？不如我用凍水整住呢啲先啦。唔好啦，呢啲冇感覺㗎，但係。你唔係，但係因為如果你個頭頂嗰度咧，髮根嗰度有泡咧，你沖翻落去咪又係有散。你洗住手先，你可以同洗頭溝埋。洗就洗咗佢，珍貴啲水。可以。識得洗先得，唔講先。原來呢件事條腰係好痛㗎。係。加埋我自己洗咗4個頭咯，我喺度。你仲要腳不停咁提供啲紅喎。但係我覺得頭髮好腍，嗰個感覺係好慘嘅。想死！哇！二欣一啱唔會踎低添喎，佢踎低佢又做曬啲污糟嘢啊！仲衰，仲慘。所以我都剪短咗，偷薄咗個頭嚟嘅。千里。係啊。你睇下仲潺唔潺先？你睇下仲潺唔潺先？再潺嘅話，我就再斟啲水。哎呀！死啦！啲水越嚟越深。啊！嗰邊好似大啲。用水喉水得唔得？得，你唔怕凍，但係我建議你冇咯，係咯。你都係爭少少啫嘛。係。都已經夠曬，係啦。你梳順啲頭髮先。從後面前。媽，好頭髮多咗。女仔真係。